大家睇下思考人生就係咁，唔係應該話思考了生。佢而家開始學緊自己啄嘢食啦，佢卒之都真係自立啦。聽見我把聲佢就唔願喐啦，但係佢好疑惑，究竟係點呢？而家學緊用佢個嘴啊！較早前呢，就飲過下水，而家呢，就啄緊啲糧。思考人生真係一個好微妙嘅動作啊！喺度表面抹嘴，但係其實抹抹下佢又走去啄嗰啲糧喎。哎呀，又失敗，唔緊要，繼續，係啦。佢就知道食到啦，你哋感覺到嘛？好，又玩住咁多先。